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喺好耐好耐以前，世界未開始之前，已經有聖言，而呢個聖言就係天主，所有嘢都係藉住佢做出嚟嘅，冇咗佢，乜都唔會存在。呢個聖言就係生命，而呢份生命就係照亮我哋嘅光。呢度光照住黑暗，黑暗點都打唔低佢。之後呢個聖言竟然成為咗人，嚟到我哋中間住落嚟。我哋見到佢嘅光榮，係充滿愛同真理嘅光榮。佢就係耶穌，天主送俾我哋最寶貴嘅禮物。小朋友，你有冇諗過，點解耶穌唔只係一個好人，而係天主嚟到我哋身邊呢？若望福音一開始就話，聖言成咗血肉，住喺我哋中間，意思即係天主唔再只係喺天上睇住我哋，而係親自變成一個 BB， 會喊，會笑，會累，會肚餓，同我哋一齊生活。耶穌唔怕黑暗，因為佢就係光。就算我哋有時唔開心，做錯事，耶穌都會用愛照住我哋，就好似夜晚開燈咁，一開燈，黑暗就唔見晒啦。今日我哋可以諗下，當我覺得孤單、唔開心、冇人明白我嘅時候，我有冇記得耶穌其實一直喺我身邊？我有冇試過將耶穌嘅愛分享俾身邊嘅人呢？一個笑容，一句關心嘅說話，都可以成為小小嘅光。親愛嘅耶穌，多謝你願意成為一個小朋友，走入我哋嘅世界。求你教我哋學你一樣，用愛去對人，用光去趕走黑暗。當我哋唔開心嘅時候，記得你一直陪住我哋。阿們。